或者呢句只係店員姐姐無意中嘅一句說話，但卻令我哋感受到嚟自廚房嘅堅持同埋認真啦。呢餐4個人合共消費266。大家好，我有句講句嘅斜槓壯年 Theo。為何深夜總是餓？好在仲有摯友陪我啊！紅記燒烤。呢間呢就開喺大檔嘅舊址，目測呢裝修結構都冇點變動㗎，只係換咗招牌。室內嘅衛生狀況呢都比之前大檔時期要好唔少㗎。不論係店外嘅立牌定係菜單之上啊，都自豪咁標榜住自己有30年經驗，而且做嘅呢仲係廣式燒烤添。呢種我手寫我心嘅落單方式呢，真係好耐都冇試過啦。後餐無聊之際，仲可以玩下貓添。呢度呢養咗好多隻一啲都唔怕人嘅貓㗎。濕烤麵筋同埋乾烤麵筋可以話係呢度嘅招牌菜啦。濕烤麵筋嘅出餐速度咧遠比乾烤嚟得快㗎。問咗下店員姐姐，佢話咧因為乾烤麵筋火候唔同啦，所以咧要等其他嘢都燒完啦先可以再燒。或者咧呢句只係店員姐姐無意中嘅一句說話，但卻令我哋感受到嚟自廚房嘅堅持同埋認真啦，都真係幾有要求㗎。濕烤麵筋嘅口感咧係相對柔軟㗎，甜甜地嘅汁水咧會喺入邊爆出嚟㗎，會令我有一種呢嚿嘢唔係好上火嘅錯覺啊。相比之下，乾烤麵筋嘅口感咧就完全唔同啦。聽你嘅聲音就知道啦，表面非常乾㗎，非常脆，調味咧依舊係甜甜地㗎，有種類似蜂蜜烤吐司嘅香甜啊。呢個咧一定要趁熱食，如果唔係放凍咗咧，口感會變硬㗎。呢個炸麵筋嘅選品咧都仲係幾唔錯㗎，起碼咧冇令人不適嘅油益味。10蚊嘅價格睇落唔算貴㗎，但對應呢個份量咧真係有啲暴利㗎。好在呢個調味同燒烤手藝嘅水平咧都在線㗎，我哋先有說服咗自己兩款都加單啦。雞中翼對比烤麵筋咧12蚊就有2隻嘅雞中翼，實在係太抵玩啦。而且係我欣賞嘅處理，冇貪圖快熟，而喺雞翼表面界幾刀㗎。雞翼嘅表皮咧微焦，咬開緊緻嘅雞皮，可以感覺到有一定嘅汁水喺入邊逼出嚟㗎。雞肉嘅質感依舊係嫩㗎，調味依然都係我中意嘅廣式蜜糖燒烤味，我強烈推薦啦。排骨選品同改刀都幾唔錯，都係一啖嘅大細，寫身咧幾方便㗎。而且排骨咧都係有蔗渣骨嘅部分，骨肉分明，食肉咧骨日氣呵成，肉有彈性有汁水，一啲都唔乾柴，表現相當出色㗎。雞腳筋呢個單品咧，我都仲係第一次喺燒烤攤入邊見到，睇落似係老闆嘅哥哥話咧，呢個咧係稀缺品嚟㗎。畢竟咧，如果冇咁多人食雞腳嘅話，就攞唔到咁多雞腳筋啦。呢個咧係一個可以食到雞皮同埋筋腱嘅集合體。如果要我揀嘅話咧，呢個咧比雞脆骨好食太多啦。我哋仲食咗蟹柳、雞小肚、臘腸、蒜心。出品水平咧都係在線㗎，而且食燒烤咁熱氣咁上火，一定要食翻啲雪糕降火啦，定律嚟㗎嘛。呢餐4個人合共消費266。有嗰句講嗰句，今晚食到嘅嘢入邊都係冇雷㗎，水準咧都係在線㗎，而且呢個評價係我哋喺其實我哋都唔係好餓嘅情況之下得出嘅。出品同衛生環境咧遠比之前大檔要好得多啊！如果唔係真係唔太肚餓嘅話咧，我哋絕對會食更加多㗎。我對菜單上面唔少嘢咧都幾感興趣㗎，尤其係掌中寶雞脆骨、雞軟骨。前兩者喺好多地方咧都係同一種食材，但呢度咧卻區分開嚟。下次嚟一定要試下嚟翻個橫向對比啊！呢間店我一定仲會再嚟嘅。2個全新欄目自費自願嘅 Theo 飯局，以及由我請客嘅跟住 Theo 去摸魚，即日起不定期盛行，歡迎新老朋友入群，踴躍參與，繼續同我一齊飲飲食食，人生積極，好嗎？